贏在起跑線。Hello， 各位網友，大家好啦！咁今晚呢，星期二，咁就今日係公眾假期，冇咗亨利的日子啊！亨利就今日放假，咁啊請咗阿傾仔同阿安西教練上嚟。係大家好。安西啊呢排又威啦，咁啊玩對馬又叻啦，鋸埋我嗰隻添，嗱笑到幾燦爛你睇。亨利熄咗個咪唔俾我講㗎，上次。唔係熄咗佢，係嗰日唔講嗰晚有少少故障，我可以做證嘅。嗰晚係搞咗好耐，咁都係聽到你把聲，咁但係我都算好人士啦，讀埋你一段嘢出嚟，但係益翻大家啦。咁啊，結果你嗰隻順利跑出十幾倍係嘛？魅力之寶。拉斯好似落到100幾啊！100幾。最好有個網友咧，阿多多咧好開心喎，佢喺外國旅行咧，睇到你段嘢話喺日本去旅行嘅話，佢仲一條過落隻大輝寶度喎，過關好開心呢樣嘢。嚇，咁咪賺翻啲旅費啦。我未阿多多好似琴日翻咗，問詳情冇問，佢今日喺嗰個網度有講呢樣嘢俾我聽咯。係咁啊嗱。咁今晚咧就對馬，其實咧就因為安西上次贏咗啦，咁安西今日上嚟順便做節目啦。咁我哋今日咧就玩個唔使電話打上嚟嘅對馬，就喺度玩即場對馬啦。嗱，咁啊交俾你啦，好多人已經話睇你表演啦。今晚臨場先啦，因為我哋嗰場對馬第幾場？第馬場第7場啊嘛。第7場咧，第7場詳細講下啦。係咁即係唔喺呢 part 講。唔好呢 part 講啦，留翻一順住咁講落去啦，不如。好啊，咁啊嗱，聽晚咧就8場沙田泥地突然間整次即係全泥賽，咁啊傾仔有咩特別心得咁啊？即係跑開泥地啊嗰啲。泥地其實我個人中意草地多啲嘅，我覺得草地馬即係比較容易睇啲嘅。你今晚上嚟做咩？唔係咁都有兩隻推介嘅，陣間會係啊。OK，有隻第4場同埋第6場都有馬推介咁樣嘅。OK， 咁大家都有馬推介嘅。咁啊，聽日就如果講翻近呢幾次嘅嗰個泥地夜賽咁，咪泥地賽咁講咁至算啦。咁啊，一般都係你呢個內碟前領啊，或者守好位嗰啲馬啦。咁啊，轉彎2碟都冇乜問題嘅。咁啊，不過有個問題就係咩咧？嗰夜賽咧，我上一次我留意到有一樣嘢，阿仲達嗰有段文章咧，佢哋有講一樣嘢咧，就係話咧直路佢好多有呢個鴛鴦地出現啊，即係內欄就比較貼欄嗰一段係不利嘅。咁呢樣嘢我都認同嘅。咁啊，我都 check 翻對上嗰幾次咧，個夜賽咧都發覺有少少呢個問題。咁一陣喺嗰啲馬入邊，我都會詳細講一講咯。呢樣嘢都有機會係嗱，唔知啊，即係有人咁講就係話，因為內欄嗰度咧，即係神操啊，用得多啊，咁樣可能即係嗰個冧嘅程度就大啲，咁變咗咧就可能裏邊嗰個場地咧，佢係直路最貼欄嗰一段先會有發生呢個問題咯。第二碟又冇發生呢個問題，即係講之前嘅往績就係咁樣咯。不過係大致都係你頭先我都講啦，又擺喺前邊走啊，或者係守好位咁樣咯。咁你跑後上唔係唔得，你睇下可能跑落再中段嗰時有冇壓地嗰啲嘢，就臨場再補充咯要。咁啊嗱，上一次就即係加插1-2場田草即係田泥啊混合賽咧，記得咧就有啲10磅身，譬如潘明輝啊嗰啲表現得幾好嘅。咁啊，聽日就尤其是季尾啦，加埋即係呢一啲泥地嘅賽事咧，睇下有冇啲見習生減下磅啊，嗰啲馬都可以睺下啦。咁我哋即係如果第一場開始講啦，嗱5班千二呢一場咧，已經有人問啦，但係嗰隻漸信名區得唔得咧？呢一隻嗱，本來咧即係如果你睇排位嘅時候咧，我幾中意嗰隻喜迎風咁，但係退出咗啦。咁跟住再睇落去咧，就近期試習好嘅咧，其實有隻金地飛客咧，隻馬都開始有啲走勢咁，但係呢隻馬一路都未得過。咁你落到5班隻馬照計又唔係咁差嘅，咁但係佢即係佢始終咧吃虧在咧就係頭段都係慢啊，個性能都偏向後邊冇錯嚇咁所以你如果信翻漸信名區，咁始終呢隻馬都係跑過即係幾次 Q 啊，咁又好似要搏 win 搏到大熱，又好似唔知點咁。不過以嗰場泥地嗰場嗰個走勢咧，佢其實嗰場係賺咗啲快步速嘅衝上嚟。咁啊，如果你講話我頭先開場嗰時講啦，咁如果你係純粹講話個跑道形勢或者想講上次嗰個段速咧，其實嗰隻好有心咧。
嗰個段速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噶。佢嗰場草地咧就輸俾呢個勝在王啦嗰場咧，咁勝在王升班咧再跑一次 Q 啦。咁啊佢後邊嗰隻五星特工咧再出都有2個 pace 咧，嗰場係好快步速噶。咁你嗰場就比較係如果你講近態啊，甚至乎你講段速嚟講咧，呢就比較係有根據啲咯，同埋有蔣嘉琪減多幾磅啦。有近態嗰啲低班馬就係擺喺前面走啊，咁咧後邊嗰啲你話要追咧就始終係吃虧一啲嘅。傾仔有咩中意啊呢場？嗰隻大收成啦，中意落班啊呢一隻。呢隻啱啊！喺網友度有個華哥華尖啊，佢又問呢隻馬，咁你解釋下啦。咁呢隻馬咧就跑咁耐咧，就第一次落5班啦。咁其實佢過往就淨係跑過一次泥地嘅啫。咁但係不嬲佢試泥閘都試得幾好嘅。咁睇翻佢即係再講同駙馬嗰個真好漢啊，機緣再現嗰啲都係屬於即係一啲泥地嘅專家咁啦。咁今次有內檔咁同埋個對手又唔算好強咁有啲賠率都可以試下呢隻嘅。佢上季初嘅時候咧就用潘頓跑過一次泥地，咁但係好似唔得嘅。咁當然嗰次喺4班啦。咁呢隻馬一路都跑開啲即係啲沙田直路啊、發谷短途啊，都係擺喺前面走嘅。咁我相信而呢一隻馬嗰個即係天生嗰個前速咧，又係一定會即係比一啲普通嘅5班馬快嘅。咁呢啲又係擺前走嘅馬，睇下翻到嚟幾多啦。即係如果你話8、9倍啊，即係有半冷門啊，我覺得呢啲又可以搏嘅。咁另外其餘嘅馬搭算名區咧，季初贏咗一場咧，即係水準唔係好高。咁嗰場當然亦都係莫雷拉開齋啦。咁今次用翻黃藍喎，呢隻馬好似難啲發揮。咁但係莫雷拉掂咗2次就掂晒啦，一唔掂啊即刻又唔掂咯。即係呢啲馬就係能力有限嘅馬。咁反而莫雷拉咧今次咧就騎隻永恆光輝。咁呢隻就好似未跑過泥地喎，未一路都即係跑草地啊咁樣，即係你覺得要估啦呢一樣又。不過咧，我要以今次莫雷拉有個2檔咧，我諗佢都個跑法咧，可能都比較係會積極啲噶啦。因為其實呢隻馬咧已經係熱過好多次喺法國嗰啲短途賽事咧，其實都係稍為外檔或者稍為2、3搭咧，已經2搭啦，冇3搭啦，2搭咧已經可能係已經大失水準嘅。不過我諗今次佢會好把握呢個機會啦。今次就當然即係方家柏同埋莫雷拉咧呢個組合咧就成日都即係有啲係啊驚喜啊。亨利話齋呢個方家柏搭雷神咧呢啲組合咧，咁你話話唔得嘅，咁我又好似又講唔過，即係成日都有網友問莫雷拉啲馬邊隻得唔得唔得？咁你話佢4格唔得，其實又好似要背道而馳，因為你上名有50幾個%，咁你話佢唔得嘅好啦，又好似講唔過。但係如果係純粹以咁，如果即係呢啲馬我傾向係楞住佢咯，搏佢唔喺度好過咯。因為你始終你啲馬都係熱得嚟，都係唔係話有啲咩好上乘嘅賽績支持咧。咁我就自己就一般咯。咁網友問合一點睇啊？傾仔有冇特別睇法？因為呢隻補出嘅呢隻，因為我睇嗰陣就仲未補出嚟，所以冇乜點留意。冇乜特別留意。因為我原本都係中意隻喜迎風嘅，但係又退出咗。因為前次贏花湖谷嗰場咧，就覺得已經拍晒手掌，好鬼難贏嘅呢一隻合一就即係永遠都係斷尾嘅。咁我又係覺得呢隻又擺喺前頭走，但係永遠放有一段就散嘅呢啲馬。進步未必好大。咁當然轉咗馬房之後呢隻馬突破咗係一種突破嚟嘅。一轉倉即勝呢隻。係咁睇下進步幾多啦。但係你問我就覺得呢隻馬就又係啲實力有限嘅馬。睇下放到邊度咯。不過呢隻馬上次係氣管多血，咁啊可以俾多次機會嘅。好啦，咁呢一場就都係 hold 住啲好似啲重磅啊嗰啲好少少，因為始終有啲班底啊，或者甚至乎阿傾仔頭先噏嗰隻大收成啊嗰啲好啲，咁睇下係咪咁啦。咁呢場冇乜好講啦，咁講下第二場啦。第二場4班1800呢一場咧，馬就唔係好多，得10隻啫。咁大熱嗰隻咧就連理進寶。咁喺4班咧呢隻就成日都即係半冷門，我就實覺得呢隻馬係有啲班嘅，即係喺4班度好似有得贏啊。咁今次咧用到柏寶咧就變咗大熱，跑泥地咧跑個同程咧就贏過，即係都入過一次 Q 嘅。咁嗰次咧就係應該係上個月初啦，咁輸俾星龍嗰次，其實個走勢都幾好。
嗱，如果佢初跑呢個泥地呢個水準咧，其實又唔算即係話唔算係特別差。但係如果以上賽佢對住星龍嗰組咧，其實基本上佢係賺咗啲步速嘅。咁啊，如果佢嗰場咧，其實第3名嗰隻咁啊，就係呢個上贏就贏，同埋嗰隻後邊有一隻叫風采咧。咁我兩隻試咗步速咧，咁啊後尾兩隻都保中咗㗎，兩隻都。嗱，上贏就贏，今場又有跑啦。咁呢隻馬因為就跑完你頭先講嗰次之後咧，轉頭就贏咗啦。轉頭贏咗，咁今次又加咗分。再上到嚟呢度，因為嗰次跑過第3咧，都係勉強一啲，咁但係加咗10磅之後，用道利來又半冷門，就好似照計1、2一對咧。如果計磅位稱咧，就始終稱1高啲，係咪咧？不過上次喺上贏就贏嗰個走勢都其實都幾夢幻嘅，嗰隻即係奇峰喺前面慢放咧，佢突然間中斷發力咧，咁啊騎咗出嚟咧，咁啊好似。我覺得好似天時地利人和，乜都用盡晒嘅。上一次嗰個環境，咁啊，如果你嘅我稱呢隻，我就唔係，我就一般咯。不過你講話慢步速咧，呢一場又係馬少，佢隨時又開多場慢步速出嚟。其實咧，我自己呢場咧，我就比較心水啲咧，就係嗰隻勁無極嘅。咁呢隻馬咧，好似睇到好似啲五班馬，好似普通嘢嚟啫喎。但係咧，我其實呢隻馬咧，上季咧嗰一場咧，佢上季乜都唔得啦本身。咁啊，上季一場咧，有一場短途賽咧。一場慢步速賽事咧，佢通常唔知跑到第5定第6嘅，咁啊同嗰隻駕信咧差唔多位翻嚟嘅，咁啊駕信係5班，當然啦會就唔同個班次咁講啦。咁但係呢隻馬咧，今季咧有一場咧，前一次一場發育谷咧有一場1800咧，佢喺 A 欄度放頭咧貼住欄翻嚟，嗰晚其實咧就輸少咗偏快步速啦，同埋輸咗內欄嘅鴛鴦地嘅。咁呢隻馬後尾上次咁啊補出整場1000米直路賽嗰場啊，我諗佢有即係心攞個後備啊，咁點知補咗出嚟，咁我上一次我諗完全冇心去跑嗰場嘅，咁但係咧呢隻馬咧今季真正大熟咧，我覺得啊今次擺雷神咧佢同埋呢次冇乜步速咧，呢隻馬點都有排到即係點都排到2-3位入直路嘅呢隻馬。睇咁好分嘅，咁啊通常呢個馬房嗰啲馬一轉咗泥地咧，好似變咗。唔係因為大家嗰個觀感都覺得佢係5班馬啊嘛，咁啊變咗有時咧就變咗有呢啲咁嘅因素咯。如果莫雷拉呢10倍咧就。極抵買到極嗰啲馬一定要買嘅。咁呢場有隻特獎都係啦，即係過往又好似覺得係5班馬咁啊，又落5班即勝咯嚇。係咁。不過嗰次嗰啲對手啊差少少。咁另外一隻咧就自有心得咧。呢隻好有飛喎。呢隻馬嗰次咧就係我講嗰隻一場係叫做正準啊，仲有一場泥地1650啊，早兩場。係咪好腳頭嗰啲啊？係咪？唔係。咁咧嗰場咧佢咧就做咗跟一個偏快步速嘅賽事嗰場1650嚟嘅泥地嚟嘅就，咁啊嗰隻叫做個頭馬君悅灣。君悅灣嗰場係嗰隻步速好快嗰場步速，咁佢擺個第5位，其實跟住叫跟得比較急少少啦。咁你又問後尾上次咧再增程跑2200咧，佢飛個大外檔咧嗰場係個外搭場地模完全唔掂嘅，咁啊佢事前事後又1650又再上2200咧，今次跑1800咧佢泥地得咗嘅話咧，我覺得呢隻馬咧今次呢個應該係出擊目標嚟呢場。嗰場呢隻馬始終都係一啲即係好均速嘅馬，一定係越長越好嘅。咁上次其實如果你睇翻2200嗰場咧，佢係有心搏殺嘅。飛出外檔係不利嘅場地咯。咁呢場我59我都係比較心水啲咯。傾仔有咩特別啊？其實我都係睇兩隻嘅特獎同好腳頭咯。個特獎咧即係佢上場跑得好啦，即係佢係全程都最外搭咁樣走啦，好似大超級咁行，好似行過對手咁啦，頂磅啦加埋。係咯，咁其實佢後面仲有兩隻馬都好堅嘅，有一隻糖黐豆喺5班咧都累積過3 win 啦，同埋大爆發咧，即係輸俾佢之後咧都即刻贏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之前咧3月11號咧，佢曾經不良於行，咁就唔知有冇影響咁咯。要睇翻都要配合翻操練啊，睇下隻馬點啦。不過呢個馬房我覺得即係如果跑開好嘅馬咧，就可以順繼續好嘅。不過你講特獎嗰場咧，其實你話啱啱你講嘅大爆發啦，其實嗰場正常嘅大爆發贏咗啦已經，因為大爆發入邊咧嗰個位咧吱吱咗塞咗搞咗好耐咧，大爆發轉頭即刻保中咗啦已經。同埋大爆發有一隻近來好 fit 嘅馬，所以即係嗰場咧其實我就只可以覺得佢係5班恰可咯，因為嗰場啲對手係真係認真普通咯。答埋位網友嘅問題啊，搖錢樹好多人都講，有幾位都講話覺得呢隻馬點咧？我就覺得呢隻馬始終用翻柏寶好啲，用黎海榮就好似唔知點咁樣。我反而唔會擔心呢樣嘢，因為我覺得嗰場咧 A 欄嗰場1800咧，其實都賺晒所有個要賺嘅嘢㗎啦，已經係嗰樣草地但係後尾有衝勁嗰場咯，咁啊。轉嚟泥地咁啊！你又純粹跑個 fit 嘅啦。不過你最拗教咗一樣嘢咧，呢場今日步速唔係好多啊。咁呢隻馬咧，要你個又要跑嗰
個泥地又唔知後上好唔得，又驚冇步速。佢試過就唔係好差嘅咁啊。但係我就即係我自己傾向就覺得係一隊擺比較前少少嘅馬，我比較心水啲咯。始終都係馬少啦，即係隨時又整個慢步速出嚟，咁啊一定係。所以就你話連利進寶咧，其實我都唔敢否定嘅，因為佢始終你上次雖然話佢係賺慢步速，但係佢都係叫做跟到前嗰搭咧。咁呢場我諗係應該係勁無極入直路先嘅，咁呢個可能。連利進寶追啦，咁啊睇下邊隻衰。我雷神呢場我諗玩嗰個步速玩得好靚，可以。好，咁啊翻嚟唞唞。